你一百次你都会揀我，你俾我一百次，我一百次都揀做呢啲阴湿乸渣嘢，因为我唔中意 Andy 埋你身，阴寒埋身我唔中意啊，系你讲噶嘛，我先至系你套戏里边唯一嘅男主角嚟噶。咁你要呷醋，你咪呷喺个心度咯，你做咩摆晒出嚟啫？你睇下而家咁核突，咁你以后点见人呢？我话知佢哋啊。 咁有一个个都知我做阴湿哪吒嘢噶啦，其他人唔中意你阴湿哪吒啫，唔中意咪得咯。咁都中意嘅咩？我最中意你，唯一就是你。 我嘅人生如果系好似爱情戏咁样嘅咧，你就系唯一嘅男主角，唯一 ，OK？ 嗯。